嗱，喺香港啱啱推出呢個 Q3嘅新一代嘅時候咧，咁廠方又推出咗一部新嘅 Q3，叫做 Q3 Sportback。咁一聽嘅 Sportback 就知斜尾啊嘛，其實唔係咁簡單嘅架車。除咗個尾好似切蛋糕咁切咗一忽之外，其實佢個 A 柱個擋風玻璃都斜咗嘅。由 A 柱去到 B 柱之間咧，其實前邊嗰節都有改過嘅，因為成個線條都唔同咗。當然個車頂亦都耷咗落去啦。咁成架車咧，比普通嘅 Q3咧係長咗嘅，但係就窄咗嘅，亦都矮咗少少。咁事實上今日真係睇到部新車之後咧，我係覺得 Sportback 係靚仔少少嘅，似一啲跑得下嘅 hatchback 咁嘅樣嘅。技術上有冇唔同咧？其實都係我兩副計嚟嘅。我右邊呢一架咧就係2000 Turbo 230匹 Quattro 嘅，呢一架咧就係1500 Turbo 150匹，但係有驚喜㗎。因為佢加咗個48W嘅 Mild Hybrid 落去，咁呢套 Hybrid 咧又同之前嗰啲 A6 嗰啲48W Mild Hybrid 有少少唔同，因為呢次呢一架咧，除咗可以停車熄匙耐啲 ，loading 低嘅時候 cruising 可以行得有一定嘅速度，留得耐啲之外咧，佢仲可以加少少力俾個 engine 嘅，有幾多咧？大概係5點幾嘅 kgm 啦。類似嘅系統咧，唔係冇見過嘅，其實 Mercedes 都有嘅。主要就係靠一個叫 BAS 嘅系統，咁呢個系統唔係 Audi 獨有嘅，即係有而家用48W電嘅廠都會用噶啦。但係咧，佢就有少少唔同，就可以加到少少力。個維持咧大概係10秒到嘅啫。咁你話覺唔覺咧？唔知㗎。咁而家揸車試下咯。而家我揸緊咧就係 Q3 Sportback 嘅裏邊嘅45，即係有 Quattro 嘅型號。呢個型號其實同我之前都係喺歐洲試嗰架45 Q3 揸落嘅感覺都幾似嘅。佢雖然個車身係矮咗啲嘅 Sportback， 但係我自己坐落個座位咧，我就覺得個 CG 係差唔多嘅。可能都係嗰句啦，即係斜尾嘅 Sportback 其實最緊要個款啦。而家望落去 Sportback 嘅 Q3咧係瀟灑少少嘅。嗱，近年真係越嚟越見得多呢啲所謂斬咗尾嘅 SUV 㗎。咁無論佢叫 Coupe 又好 Sportback 又好，大家覺得好似好無謂咁。究竟斬嚟做乜鬼咧？又唔係真係快咗嘅。但係無可否認咧，個樣係瀟灑咗嘅。即係無論係 Q7 變 Q8 或者 Cayenne， 其實你都覺得個樣係吸引少少咯。即係個車尾冇咁鈍嘅。咁但係換嚟，其實嗰個實際嘅後座空間或者行李箱嘅空間有冇改變到咧？原來係冇嘅。當後座係完全正常咁樣動起坐人嘅話咧，咁530公升係同普通 Q3 係一模一樣嘅。呢個係比較少見嘅。呢架 Q3 Sportback 個後座瞓低之後咧，成個 total 嘅 volume 咧就少咗啦，真係少咗100幾公升嘅，咁啊剩翻1400公升嘅，算啦。最緊要係個乘坐空間啊嘛。咁頭先我試過坐嘅，咁我就覺得個腳位係差唔多，冇乜點改變。咁個座椅都係可以向前向後褪130mm 呢個距離嘅。唯獨係雖然佢個車頂已經整凹咗噶啦後邊，但係我都覺得係有少少貼嘅。雖然我就唔係好高，但係我都覺得相比起 Q3 係有少少貼，同埋個座椅嘅椅背稍為直咗少少。如果講揸落去嘅感覺咧，我就覺得同架普通嘅 Q3 個分別真係唔係好大 ，even 連個重量我都唔覺得有分別嘅。底盤、引擎、4驅、波箱，所有嘢都一樣嘅，同架 Q3 45 Quattro 揸落，連個重心都覺得係差唔多嘅。雖然呢架車本身係矮咗少少，唯一我覺得有啲唔同嘅就係，因為呢一架咧係 Edition One 嚟嘅。即係佢配咗一啲黑色嘅 trim 啊，個籠有啲唔一樣啊，20寸 tiling 啊，
而家喺德國試嘅時候，我覺得20寸好似冇咁大咁喎。因為嗰套避震咧，其實比我喺上次意大利試嘅時候咧，我記得係冇20寸咁大，應該係19寸嚟。佢仲平伏啲嘅。咁可能係同 Q3 Sportback 喺廠方嘅資料所講 ，standard 係會配 Sport Suspension 嘅。咁呢個都唔出奇，但係香港係咪真係咁未知嘅？另外，而家我揸緊呢一架咧係有埋 Damper Control 嘅，即係佢有個電腦喺度計算緊你行緊咩路面，然後跟住喺度調節嗰個 Damper 個反應嘅。咁兩樣嘢加埋咧，我覺得喺德國呢啲咁嘅路面唔算特別靚嘅路面咧，佢反而係少咗我喺意大利試嘅時候嗰種咁嘅喐下喐下、摁下摁下嗰種感覺，反而仲少啲嘅。呢個係有少少分別嘅。嗱，呢部1500cc Turbo 咧85匹，咁之前我喺意大利都試過，香港就未試。咁當其時我係覺得幾腍下嘅成副計，就算佢有 double clutch 嘅波箱，個反應算快嘅，但係基本上你唔可能唔用 dynamic 去當平時咁揸，即係佢嘅 dynamic 即係等於 auto， 否則嘅話咧你都真係要幾禪啊個人先至可以搞得掂。因為有時候 kick down 咧，或者一啲小路口收一收油再俾油出翻嗰個路口，你覺得哇真係有啲慢慢地個反應。呢副計係新計嚟嘅，有 COD 即係 Cylinder on Demand 會停缸嘅。咁而家我揸緊嘅 Sportback 一樣有。咁但係當其時我試 Q3 嘅時候咧，再細心啲睇啲資料咧，原來佢有一個 Atkinson Cycle 嘅燃燒模式喺度嘅。Atkinson Cycle 唔喺呢度詳細講啦，總之就係慳油，但係就通常係冇乜力嘅一個燃燒嘅方法。咁有邊嘅車用咧？最好睇 Prius 就有用噶啦。當其時我都覺得奇嘅，即係一部150匹嘅，需唔需要用到呢種嘅 cycle 去為咗慳油咧？咁而家明啦，而家嘅 Sportback 就有48W嘅，仲可以幫個引擎加少少力，但係呢個力就唔可以計算落去個總馬力嗰度，因為10秒鐘就得。實際揸起上嚟又冇分別咧，唔大嘅，唔大嘅。但係今次喺德國試，我就明顯覺得一啲小路再出一啲大路，或者啲彎位收慢咗，再輕輕咁再俾翻油咧。我覺得呢副計係比我之前喺意大利試嗰個 Q3 咧，同樣係150匹咧，呢副係反應快少少。但係你唔好 expect 佢係爆咗嗰隻，只不過係俾翻一啲合理啲嘅力量你。之前嗰架你唔用大 dynamic咧，基本上我自己覺得我都接受唔到嘅。呢架咧用 auto 都 OK 嘅，咁已經係一種進步嚟嘅。點解要搞咁多嘢咧？又要將嚿48W鋰電池擠咗喺尾箱，個造價一定貴嘅。點解要咁咧？慳到少少油，咁啊 CO2 亦都減咗少少。幾多啊？嗱，淨係講慳油0.4 lit 100公里。咁廠方講呢個係實際揸車嘅時候可以慳到嘅。咁架車賣幾多錢唔知，重咗幾多都仲未知。咁我相信一定有重度嘅。但係呢架車本身頭轆1500cc Turbo 85匹，其實唔係一啲比較 performance 嘅 SUV 嚟嘅。就算 Sportback 個樣係跑得下啦，已經靚仔咗好多啦。而家呢個 Edition One 仲20寸拎啊，又黑章又成咁，哇！好似兇神惡煞，想殺死人咁。但係呢副1500計加埋48W電，其實都係為咗真係慳油，同埋將啲力咧做翻順少少。咁你話，咦 Hybrid 可唔可以停低個引擎，淨係嘆冷氣嘅？應該就唔得嘅。呢副唔係我種 Hybrid 嚟嘅。除咗個 power 有啲微細嘅分別之外，齋上嚟又冇咧，有冇其他分別咧？其實就真係冇嘅，真係冇嘅。即係個軚盤都係好輕嗰隻嚟嘅，唯獨就係佢而家呢一架咧，我哋試緊呢一架咧係有一個 Sport Suspension 嘅，再加埋嗰個 Damper Control 嘅。咁所以咧個感覺咧就冇我喺意大利上次試嗰架咧咁浮啦。但係浮有浮好喎，浮好舒服噶噃。而呢架咧就 calm 啲嘅，咁但係香港有冇咧未知。Damper Control 就肯定係 option 嚟嘅，但係 Sportback 版嘅 Q3 廠方講係用 Sport Suspension 係做 standard 嘅，但係香港係咪咧都
而家都未講得準，所以等嚟到香港再講啦。